緖絲珐琅係中國非物質文化遺產，緖絲珐琅嘅製成品五花八門，設計亦都帶有祝福之意。今次我哋嚟到呢間學校去睇下學生點樣去創作自己嘅小作品，用簡便嘅方式貼近呢門傳統手藝。導師所介紹就係緖絲珐琅畫之一。簡單嚟講呢，緖絲即係用鉗將極細嘅金屬絲做成模型，按設計圖稿彎折，黏貼喺畫板上，勾勒出圖案嘅輪廓線條。然後就要點藍，即係喺金屬絲隔出嘅區域內，用專用工具將各式珐琅油料填入，再進行燒製，最後打磨光滑，去除污漬，鍍上一層黃金。當然學生作為初學者，就由導師安排佢哋體驗點樣用金屬絲勾勒圖案，再用彩砂油料創作屬於佢哋自己嘅珐琅小作品。學生都好專心咁樣仔細製作呢個風景畫作。緖絲珐琅工藝造型典雅，圖案精緻，唔單止係工藝，更擁有國家級非遺文化價值。瀏覽我哋計劃嘅專頁，更會有學生展示佢哋嘅作品短片㗎。